我哋先頭都有講過啊，唔同嘅物料啊，好似有木門啊、鋁門啊，又要買框啊之類啲嘢。咁但係諗下咧，其實喺門嘅設計入邊咧，除咗開山之外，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㗎喎。係啊，嗱，呢啲選擇咧就包括戶主至少第一就去揀個飾面啦，咩顏色啊，需唔需要攞坑啊，需唔需要塊清玻璃喺中間啊？咁呢啲係戶主要揀嘅。但去到某個位咧，師傅或者門鋪咧就要叫你確定門嘅圖紙啦。咁當中咧就牽涉好多專業嘅知識咧，其實咧就戶主未必識㗎噃。嗱，門都有圖紙嘅咩？即係我哋一般嚟講就係一個平面圖啦，有個線形咁嘅嘢就代表門啦，係知道點開嘅啫。咁啊，除咗呢樣之外，所謂門嘅圖紙仲牽涉到啲咩咧？嗱，門嘅圖紙咧要出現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買門嘅時候，門鋪咧就要我哋確定一啲門嘅資料，包括咩咧？開門嘅方向啦，同埋呢啲門框嘅，甚至包框啊，啲指口點開啊，呢啲比較專業嘅知識咧，其實好多戶主都未必識嘅。好啊，咁啊，舉個例子啊，開門方向先算啊。呢個佢哋好基本嘅啫，即係點樣開法。我哋一般都希望打開方便啦。係啊，嗱，譬如假設嗱，舉個例啦，真係要當自己置身處地喺個環境度。假設我而家正面望咧就係個洗手間嚟嘅，一入去咧開門咧，右邊咧就洗手盆櫃，左邊咧就係企缸。好啦，假設我定個門嘅方向咧，好似而家咁樣，門鉸喺右邊，鎖喺左邊，咁開門咧就拱過去洗手盆嗰邊咧，咁其實係唔方便嘅喎。你諗下，我行入去想洗手嘅時候咧，就要打開門，閂翻門先至可以洗到手。洗完手咧又要開翻門先至出嚟咧，咁就非常之唔方便啦。咁啊調翻轉就啱啦，應該即係將佢掩過去企缸嗰邊，咁洗手咧就方便好多。係啦，正好似你咁樣嘅門鉸喺左邊，拱埋去企缸嗰邊，咁洗手嗰陣時就唔使開閂咁咯。咁圖紙除咗有開門方向啦，咁開門方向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件就係呢個門鉸。究竟呢道門咧就可以開到好大喎，係咪所有門都可以開到咁大角度？係啊，一般門嘅門鉸咧開個角度好大嘅，去到180度嘅。咁一般屋企咧其實隻門咧就唔需要開到咁大，咁所以只係有多冇少，咁所以咧一般就唔使擔心咧門鉸嘅角度嘅。反而門鉸嘅數量咧，我哋就要考究啦。嗱，一般房門啦、空心門啦，咁樣通常都至少都要2隻鉸。而家都興咧裝3隻或者4隻鉸嘅，好似呢啲咧，譬如比較重身啲嘅門咧，佢淨係一個低位咧都有2隻鉸，咁所以高低位咧就加埋就4隻鉸。咁所以鉸嘅數量咧就睇個門有幾重嘅啫。總言之係木門、房門嘅輕身啲嘅、空心嘅，就通常都係2隻鉸或者3隻。重身啲嘅鋁門咧就係3隻或者4隻。咁啊好啦，大門就真係重啲㗎啦。大門咧至少都要3隻鉸，甚至去到4隻鉸咧先至可以個副磅先至可以處理得到嘅。咁除咗門鉸啊，當然仲有門框啦。我之前行門鋪都有睇過嘅。咁啊門框我哋要睇佢嘅厚度啦。但係諗下咧，仲有啲設計可以揀嘅喎，譬如道門可以靠呢邊啦，定係靠呢邊啦，都可以揀㗎。可以啊！嗱，道門可以譬如話想靠房啲，或者想較廳啲咧，都係戶主決定嘅。都喺確定圖紙階段咧，就要話實俾門鋪聽咧，係要點做㗎啦。咁啊對呢個門框嘅圖紙嘅時候，就要睇埋佢嗰個厚度有幾多啦。同埋之前我哋講過，因為門框嘅設計都好影響內外牆身嘅整體設計㗎嘛。咁呢一度咧都要考慮埋一次過啦。係啊，嗱，首先講翻厚度先。嗱，厚度咧就都唔使戶主去揸主意嘅，師傅通常都俾到個意見㗎啦，同埋有個數字㗎啦。因為要知道咧，門框夾住嘅咧就係一埲牆，咁所以呢個門框整體厚度咧就係要啱啱包到埲牆啦。譬如睡房牆咧，通常3-4寸厚嘅；如果係廁所、廚房或者兩邊都有瓷磚嘅咧，埲牆身起碼都有6-7寸厚㗎啦。咁個門框咧就自然會厚咗，可能你買門框前咧都可能會貴咗嘅。咁啊，除咗呢樣咧，就仲有一啲唔同嘅設計方法啦。例如出邊牆身係咪可以連埋出邊個牆身咧？入邊又可唔可以連埋個門框一齊整體設計咁樣樣？係啊，呢啲咧牽涉到咧，到時咧你都要需要回答呢個門鋪嘅呢一啲專業嘅術語，就係包框資料啦。嗱，包框係乜嘢咧？我哋先要咧去置身處地喺現場，了解下牆身嘅結構咧，先至可以決定得到㗎。嗱，牆身結構都有好多種嘅，我哋可以望一望。嗱，呢度我哋見到咧就有3款唔同嘅門出現嘅情況啦。我先睇下左邊第一款先啦。嗱，呢一個我哋點樣叫佢通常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幅平嘅牆身，就間開2個空間。咁呢個特點咧就係側邊咧就冇一幅牆咧俾一個正常門框嘅出現嘅。咁咧只可以做一個比較窄身嘅門框。即係佢去一個平面牆嗰度伸出嚟啦。呢一邊咧就真係冇乜走盞位啊，貼住晒嘅。
係啊，咁所以咧就好難平衡咧，就係成個闊門框咧可以伸延過嚟左邊，咁所以咧就做唔到一個好平衡嘅闊門框啦。我哋講到包框咧，就即係主要都係4款做法啦。咁啊，最簡單嘅做法就應該係呢一款喎。係啊，嗱呢個平口框咧就係窄身框嚟嘅，就叫做平口框。好似頭先咁嘅情況咧，就只可以用一個窄嘅平口框咧去做個收口，而一個平口框入邊裝門咧，咁呢個係最簡單嘅方式。嗱，平口框就即係呢一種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冇乜點包框嘅。而我哋一路掃落去睇咧，4款嘅包框方法咧，咁嗰邊同呢邊就嗰邊多啲包框啦。中間有點樣分別咧？嗱係啦，平口框就簡單啲啦，一個幼嘅木板封晒嗰3個內側嘅啫。咁另外嗰啲咧就係我哋正常咧見到啲房門咧都係比較闊身啲，大概2寸嘅門框咧就包住隻門，睇落就美觀啲。咁咧而譬如好似呢幅相咁啦嚇。前邊係闊框，後邊咧係窄框嘅，好似呢邊一樣嘅。咁我哋叫做單包框，向內嘅單包框。呢個係向外嘅單包框，即係個背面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入邊咧都係窄身嘅，好似最初嘅單包框一樣咧，係偏窄嘅。咁當然最理想咧就係最右呢一幅相啦，就前後都雙包框，前後嘅3邊咧都係闊門框，咁睇落都係美觀。即係我哋其實大部分情況，我哋都係想做到多啲包框嘅，遮多啲牆身，望落咧就順眼好多。係啊，呢個闊身框咧係大部分人嘅選擇嚟㗎，希望前後咧都係見到闊身框嘅。嗱，冇辦法啦，好似頭先咁樣嗰種T 型嘅牆身，咁出嚟就有啲限制啦。睇下實際效果啊，即係一個窄嘅一個平口框，咁其實就咁樣樣㗎咯喎。係啊，嗱呢個就係平口框啦。雖然佢唔係 T 型牆，但係頭先所提及嘅 T 型牆咧，的確咧只可以做到呢隻幼身嘅門框。咁相對地咧就比較幼身啦嚇，靚唔靚咧就因人而異啦。大部分人咧中意闊框嘅，咁但係頭先 T 型牆咧，如果最簡單嘅方式咧，只可以做到呢一種幼框出現。嗱，不過想美觀啲咧都唔係冇辦法嘅，都有啲秘技嘅，就好似呢幅牆咁啦。嗱，佢咧都係 T 型牆嚟嘅，一幅平嘅牆身間開2個空間啊嘛。咁咧，但係你見咧都做到闊框嘅，因為咧戶主同師傅咧就先去夾定先，就係咧喺呢埲牆咧先揼一個大概1寸嘅木底板，即係做翻個側身俾個風口線去搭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個比較闊身嘅雙包框啦。哦，即係就叫做犧牲少少嗰個門嘅闊度啦，佔多出少少出嚟，就好似多咗個牆身咁，就未至於係完全貼晒嗰個平面牆。係啦，啱啦，犧牲多少少空間，你講得好好。咁所以咧原本咧都要右框都要1寸嘅，而家就最終2寸，嘥咗1寸，但係觀感上咧就會自然好多。咁我哋睇下另一個嘅情況啦。咁呢一款就 T 型啦，呢一款咧就咁樣樣嘅，我當佢係 L 型嘅咯喎。係啦 ，L 型牆啦，咁前邊咧就好容易睇嘅啫。好明顯有左右牆咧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前包框，即係前邊一個闊框。咁但係入邊咧，同頭先 T 型差唔多嘅啫。入邊咧只可以用個窄框咧，就做翻個收口，咁即係叫做頭先所講嘅叫做單包框啦。前邊包框，後邊做窄框。咁啊睇個實際例子啦，我哋嗱呢一個就係一個廁所門口嚟嘅喎。哦，係啊，嗱呢埲牆咧好清楚啦。左右都有牆身剩嘅，就靠呢個風口線去遮咗個收口。3邊咧都有一個闊身嘅風口線，咁所以前邊就包咗框㗎啦。但係後邊嗱，假設個牆身係直嘅，即係好似 T 型牆咁樣嘅咧，咁只可以做一個窄包框，咁變咗咧就係單包框啦。咁但係都有個絕招嘅，就係頭先嗰種側邊牆身我又加翻厚少少，咁入邊咧都可以做翻雙包框嘅。咁同樣地都係要犧牲少少個門嘅闊度嚟到就呢件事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咁但係又係啦，整體觀感咧都會靚翻嘅。嗱，最後啦，嗰款咧都係 L 型嘅，但係呢個咧就鬆動得多啦。其實就都唔使理個側邊牆身，佢左右咧都好多位。係啊，一睇就知道咧，內外嘅左右兩側咧都好多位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好明顯咧就叫做我哋頭先所講嘅雙包框，前後都可以做到闊框啦。